拍一拍，揼下腳，揮揮手。原來只要學識呢3個簡單動作，已經有好多神奇功效。皮膚下有好多免疫細胞，咁通過我哋拍打咧，使到呢啲免疫細胞咧激活，我哋再抹掃佢咧，提升我哋嘅抵抗力。天寒地凍，呢套動作仲可以改善手腳冰冷，預防神經。當我哋氣血運行到，抵抗力強嘅話，即使係內風濕因子，咁實際上嗰個症狀都會輕啲。今集 ChatED 同你一齊學秋冬防寒益氣功，即使你唔係西伯利亞人，都唔使再請人食冬天的凍金。張教授啊，天氣凍咗咧，我好容易手腳冰凍喎。呢個係有啲咩成因嘅咧？通常咧，中醫嚟講係氣虛，即係陽氣弱啲，氣都係屬於陽嘅。當然啦，中醫嚟講有分嘅，咁陽虛咧就真係凍啦，乜嘢都凍啦。咁氣虛咧有可能就係怕凍，未必手腳凍。你摸佢唔係好凍喎，但係咧佢成日都話好凍啊，好凍啊。有時包括咗一啲嘅能量嘅問題。啱啱行一下就覺得好攰。呢個《黃帝內經》咧講嘅陽者為外而為固也。陽者係咩咧？就陽氣響我哋嘅體表保護我哋，就等於我哋經常咧有時我個手機琴日買嘅，點解今日打唔到咧？唔係手機嘅問題，係佢冇充電。呢個充電咧就係氣嘅問題啦。我仲聽過一個字叫做神僵喎，就係話啲老人家咧起身嘅時候咧，啲關節咧喐得都唔好啊。咁係咪都同氣虛有關㗎？係，除咗氣虛之外，主要老人家咧係叫做氣血運行不暢，因為瞓咗覺嘅時候已經少喐啦，再加上年紀大，血循環差咗，使到關節咧就僵硬啲。有時內風濕性關節炎都好容易神僵嘅，咁呢個時候要去 check 下內風濕嘅因子。實際上好多時候咧，預防勝於治療。當我哋氣血運行到，抵抗力強嘅話，即使係內風濕因子，如果佢係初期比較輕嘅，我哋氣血運行得到，咁實際上嗰個症狀都會輕啲。咁聽落今日呢個動作咧，真係好適合所有人去做啊！咁我哋事不宜遲，不如而家去學下呢套動作啊！好啊！張教授，可唔可以同觀眾介紹下第一個動作啊？第一個動作叫做拍打功，市面上都有好多拍打功嘅一啲嘅拍攝，實際上同我所講嘅拍打功有所唔同。拍打功咧，通過拍打，使到我哋皮膚下嘅血液得到激活，咁使到中醫嚟講咧，我哋嘅皮膚下咧有啲嘅氣嘅，呢個氣咧叫做衛氣，係負責幫到我哋抵抗力、防病。咁所以而家呢一個拍打功係應該點樣做嘅咧？我哋需要，比如話先用左手谷住佢，輕輕嘅拍，右手拍到少少嘅輕為止，仲有加一啲嘅動作，就係響少少輕之後要掃佢冇掃佢。點解要谷住咧？谷住咧，我哋使到嗰個力咧更加平和啲，唔會傷到。咁手咧，我哋都可以轉下嘅，因為幾個角度都可以使到。咁有少少溫暖嘅感覺就差唔多啦。好，咁就掃下佢，係啦。咁堅持咁做咧，咁就遲少少咧，就覺得手腳凍咧就改善咗喎。咁從現代嘅醫學研究嚟講咧，皮膚下有好多免疫細胞或者係一啲嘅免疫嘅液體。咁通過我哋拍打咧，使到呢啲免疫細胞咧激活。我哋再抹掃佢咧，同樣係進入我哋嘅血循環，提升我哋嘅抵抗力。我見坊間多數真係得拍嘅啫，冇係啦，呢個動作。坊間咧就係拍得越大力越好，成身瘀咁樣容易傷到氣。咁我係咪拍晒全身都得㗎？係，比如先拍右手，再拍左手、腳、腰、身上都可以拍。總言之，拍完之後就掃。咁
效果更加理想。張教授，第二個動作係啲乜嘢啊？我哋下一個動作就叫做十字手。從中醫嘅角度嚟講，手有6條經，腳都有6條經。通過十字手嘅練習咧，使到我哋12經脈氣血運行好啲，對於保暖啊、幫到血循環啊、祛濕排毒啊，同埋通過再配合呼吸，改善心肺功能啊。呢個十字手咧，我哋就稍微個腳咧擘開少少，係啦，擘開少少啊。咁通常咧，身體弱少少嘅咧，等陣間我哋要落去嘅時候就45度，就咁樣就得啦。再上嚟45度，身體強壯少少咧，我哋仲可以90度落去90度。咁呢個90度嘅效果咧，當然就強好多啦。咁佢嘅原理咧，大概就係咁啦，做法手叉手，呢個叫十字手，左手向出邊，係啦，左手向出邊，然後一上嚟嘅時候起嘅時候到額頭咁上下，然後就出去。呢個過程咧，吸氣，然後展開佢，然後一落嘅時候呼氣，嗱，我哋45度角先好，起翻吸呼起吸呼。如果90度我哋試下，係啦，吸氣呼，呢個90度啦，好，吸呼，係啦。通常咧，啱啱講嘅45度角嘅時候咧，每一次做10下度，90度嘅做5下度，一日做多幾次，手腳咧好容易暖嘅。當然啦，有時年紀大嘅人啊，身體弱嘅人，未必去到45度，或者係稍微暖少少得啦。好多時候冇勉強就容易傷到關節，傷到身體。咁張教授，最後一個動作係啲乜嘢？最尾一個動作咧，叫做雙腳站立踮腳，嚟自於八段錦嘅背後7.8病消，同而家網上嘅嗰個踮腳咧有少少唔同嘅。通常咧，我哋重點在於腳，嗰個手咧就未必要做咩動作嘅。主要係腳，打個比喻係嘛？踮腳落嚟嘅時候慢少少。中醫嚟講咧，我哋後邊有個叫做督脈嘅。督脈係咩咧？佢嘅功能係啟動我哋身體嘅，或者係調節我哋身體嘅陽氣。通過踮腳蹬下咧，使到我哋嘅腹部咧個腸咧得到蠕動，腸蠕動咧，使到氣血運行到，實際上係調個脾胃功能，通下大便，去下濕。踮腳咧，仲可以刺激咩咧？我哋嘅腳嘅前1/3有個叫做湧泉穴，一踮腳咧，喺我哋刺激湧泉穴，幫到腎嘅。咁平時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喺網上睇到係踮完之後落嚟咧，就落得好重，身體弱嘅人咧落得好重咧，好容易導致頭痛嘅。所以我哋落嚟嘅時候稍微慢少少。如果唔想自己頭痛咧，我哋嘅頭咧輕輕嘅向前少少，使到嗰個力冇直衝上嚟，咁就冇咁容易頭痛啦。張教授，我可唔可以扶牆或者叉腰去做呢個動作？可以嘅，年紀大啦或者身體弱嘅人未必企得穩嘅。咁有冇話我哋個呼吸應該要點樣配合？呼吸嚟講，踮腳嘅時候吸氣，落就呼氣。今日多謝張教授教我哋3個動作改善手腳冰冷啊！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嘅影片，歡迎 share 俾你啲朋友。另外我哋開通咗會員制，歡迎加入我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